其實喺呢套戲裏面嘅故事係點樣發展嘅？首先介紹下。好複雜嘅喎。係。首先我就係林鳳嬌啦，即係首先我就林鳳嬌。咁林鳳嬌就係一個咧好惡啦，成日都鬧人啊、鬧老婆啊、乜人都鬧嘅，好尖酸刻薄嘅一個女人啦。係。咁啊 Carrie 咧就係一個好善良，成日俾屋企人恰，咁啊係做阿四嘅一個女仔嚟嘅。咁我哋就係由細到大都係由細都相識㗎啦。咁我哋嘅關係就係其實係敵人嚟嘅，因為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就係爭男朋友啊。咁所以咧就變咗即係大家都唔啱咯。咁直至到好多年之後，跟住就再相遇翻。咁係一個好唔知點形容嘅環境之下咧，大家嘅身份咧調轉咗咯。角色後尾個身份又調轉咗。即係臨尾我變咗徐嬌，我就係林鳳嬌。會咁特別，大家真係留意喎。喂，但我想問下導演先啦，葉大導，同我哋介紹下其實個故事係點樣嚟嘅咧？絕代雙驕喎，真係。我好想拍部係阿 Carrie 同埋 Stephy 即係一個佢哋集中喺佢哋兩個嘅女仔嘅鬥法嘅戲。係。所以我安排咗係好集中係兩個可以咩都鬥。咁會唔會佢其實本身咧佢哋嘅角色咧同佢自己性格都幾唔相似？會唔會喺演技上面可能都要點樣嚇？但我覺得好相似。係咩？真係咩？我度身訂做㗎。係啊，真係成日鬧人嘅咩？即係有好多張佢哋講觀眾會俾多啲未睇過佢哋嘅嘢咯。係啊，唔係阿 Stephy 唔係中意鬧人 ，Stephy 喺呢個角色係刻薄啊，刻薄啊，好刻薄。有乜刻薄嚟㗎？係啊，嗰啲嘴嚼嚼嗰啲好刻薄嗰啲咧，係刻薄啊。Stephy 平時佢係好刻薄，你唔知係咁樣係咪？係啊，原來而家就係大爆料係咪？其實係啊，刻薄。咁而 Carrie 嘅嗰個角色好蠢嘅，係好善良，好蠢啊！善良同蠢都係一線之差係咪？都係真㗎嘛？係啊，都係真嘅喎。係 Carrie 又好蠢嘅真嘅。喂，咁你個新師妹點啦 ？Chance 啊？係，佢個又係做翻真人，佢嗰個真人仲犀利。係，我哋公司嗰啲同事睇完成出戲，佢問究竟阿唐素琪喺邊度啊？見咗唐素琪嘅成套戲，咁你自己解釋啦。見唔到佢，快啲解釋。其實係連直情喺我喺現場當日影緊嗰個 poster 咧，公司啲同事係見到我係我喺度。唐素琪喺邊啊？佢去咗邊啊？車路士喺邊啊？去邊啊？咁樣見唔到你，見唔到啊！因為其實個裝扮係好激動啊！係啊，係。我哋成日都話喺片場裏邊，我哋話：如果你咁嘅裝扮咧行出街，如果個男仔都中意你嘅話，佢真係愛你嘅咁樣。係啊！我想唔知佢個樣幾咁嘅。喺即係收工咧，佢話：你而家咁樣行出去啦，有人上嚟話我愛你咁。但係今日多唔多人愛佢啊？冇佢今日又 sorry， 搞錯咗啊！因為佢戲裏邊嗰個角色嗰個真係全部攣晒頭髮啊！咁係可以話係即係我哋應該講係醜化嘅。係。咁係咪真係醜化咗你咧？係咯。點樣演繹呢個角色咧？同你自己又唔好似喎，好似。唔似啊，其實個裝束已經好唔似㗎啦。咁其實大家買飛入場睇下就知道。係啊，留意住係咪擺關子先啊？然之後咧，收尾化妝同埋整頭嗰啲朋友咧，佢哋講咗句話，其實話嗰個先係真正嘅佢又係，即係真正嘅平時佢屋企就真係咁嘅樣。係啊，即係咁嘅樣。打開。唔係我攞啲私貨衫出嚟。係咪你自己私貨㗎？嗰件睡袍啊，嗰件繡花拖鞋。係你自己嘅真係。誒唔好爆。最緊要靚係咪啊？到時喺戲裏邊。靚唔靚？大家睇下，你自己評下。OK。阿 Chrissy 咧，喺戲裏邊嘅角色嘅話，即係做啲乜嘢㗎？我做垃圾婆咯，即係我嘅裝扮係好醜樣。係醜化咗自己嘅。唔係啊嘛，我見到件金色比堅尼喎，你好件醜化咗你。係啊。垃圾婆點着比堅尼啊？我係點解嘅？但係我開頭係垃圾婆嚟，係啦，所以中間係佢過程好。即係越變越靚咁嘅。係啊。OK，跟住呢個垃圾婆入去件金色比堅尼啊！平時着件金色比堅尼倒垃圾。嚟啊！呢啲個個都請你啊！真係。係啊，但係我嗰個造型係大家都唔認得。係點解啊？嗰個垃圾婆嘅造型真係好。因為大家認
得你會係就係比堅尼嘅時間係嘛？所以你着咗垃圾婆嘅衫就完全唔會認得你啊！係真係好醜樣，我自己都唔識。但呢個挑戰嚟嘅喎，對於即係演員嚟講啊。田雞咧，你做老豆喎，知道你做 Carrie。我唔係，我做阿 Chelsea。哦 ，Chelsea 嘅爸爸咁樣。係，咁你點睇你個女啊？好似喺呢個戲裏面。如果我真係有咁嘅女，我就開心啦。係啊，又靚又多人錫，又聰明又多男仔追啊！哦，係咩？真係㗎？哦，不過簡單啲，一定唔會係似老豆咯。如果係呢啲唔似啦，呢啲似唔會似老豆。好多時候一套電影裏面咧，做爸爸角色都好重要㗎。今次你我係第一次做爸爸㗎嘛。恭喜晒！係啊，即係個戲。我知啊，知。我未做，我好想做，但係未做。嚇咁點啊？第一次做爸爸，你演過咁多戲啦，今次做爸爸。原來發覺都幾好㗎，做爸爸。係啊，因為啲女啊咩嘢係都埋幾啊，咁幾開心㗎。係喎，樣咁靚，係啊，樣咁靚。喂，好啦，我哋傾住呢度先，不如咁我哋開呢個儀式先啦。請個導演同埋兩個嬌，就係Carrie 啦，同埋Stephy 一齊咧，同我哋做呢個儀式嘅。導演負責喺中間。